然之後啱先攞咗個翻譯耳機咯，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呢條片呢就交代我下個禮拜去邊度啦。咁我下個禮拜就係去埃及嘅一個人。我買咗叉電頭，但係買翻譯機嗰陣時呢，就送咗一個萬能嘅即係轉換插頭啊。咁我依家唔買都買咗啦，就咁算啦。原本我買嗰個翻譯機嗰陣時咧，就擔心語言不通嘅，咁我就鬼使神差地，然之後就買咗一個翻譯耳機啊。但係嗰個翻譯耳機咧，佢嘅功能就係嗰個翻譯機咁，但係貴過嗰個翻譯機4-5倍咯。即係你預訂咗之後，佢係可以送貨過嚟嘅。但係我選擇咗過去拎，因為過去拎嘅話就快3-4日。佢顯示就係講唔一定按時就送到過嚟，所以我就過去拎。因為下個禮拜一我就飛啦，所以我就驚送唔到過嚟，所以就提前過去拎咯。然之後我尋晚真係後悔，佢嗰個離線居然係要錢下載。咁佢嗰個有線呢，喺個 app 裡面嘅，即係喺電話嗰度啦。然之後就佢個功能比嗰個200幾蚊，我嗰個270蚊華為包運到街市樓下咯，即係5分鐘就到啦。然之後270，佢有埋 AI 功能㗎，然之後勁多功能咯。然之後我應該有拍片講嘅，我而家勁後悔啊！我唔應該買嗰個耳機，我以為嗰個耳機可以唔使撳掣就可以，人哋講咩就可以即刻翻譯到，其實唔係咯，我真係後悔，唔建議買啊！同呢個界面一樣咯，即係點入，然之後有嗰個，佢仲冇嗰個粵語，得普通話，然之後轉去英文啊，或者普通話轉其他語言，好似粵語咁。可唔可以幫我拎嘢啊？咦，好似可唔可以幫我拎嘢啊？Let me help meaning。唔係，我講可唔可以幫我拎嘢？拎嘢啊！疏疏地。算啦，我已經好驚啦。禮拜一就去，咁而家非常驚啦。唔緊要啦，去咗再講。勁散，打算去換錢，全部散紙。過年嗰陣時收嘅利是，10蚊20蚊。我想問啲散紙可唔可以換㗎？係散紙就嘅。想換埃及幣，你睇下呢啲可唔可以換到？我哋冇喎，係啊，冇埃及幣。冇埃及幣。係啊。成個機場都冇埃及幣，咁我只能換美金先。咁可唔可以同我換美金啊？可以啊，你用咩換？入呢個係啊。每10000英換到52.9嘅美金。好。呢度56000。
296蚊美金。哦。有唔有補幾多人民幣可以300？你會唔會有港紙啊？港少少，我得10蚊港紙啊，我要30，你等陣啊！人民幣我就等陣啊有嘅，係啊，人民幣好多29蚊咧。 29。睇睇100、200、50、70、90、300，最晒。所以依家係換咗300蚊美金咯。2000幾港幣。睇下佢哋嘅貴賓室有啲咩？佢哋係有酒啊，係啊，然之後有呢啲蔬菜，然之後甜品。我啱先咧，然之後佢嗰度係有嗰啲炒飯同麵類，係啊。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就想換埃及幣嘅，但係嚟到即係行運咗成個香港都冇個埃及幣，然之後我換咗300蚊嘅美金嚟到上海之後，打算換埃及幣嘅，但係呢個機場都冇，只能去到埃及先可以換到埃及幣咯，而家。然之後，依家係體驗緊上海嘅貴賓室咯，即係上海機場嘅貴賓室。再睇下佢嗰個洗浴中心先。原本咧，我冇打算上去嘅，不過嚟都嚟咗啦，參觀埋先。我頂！呢度有按摩椅喎，就之後上嚟咩啦，然之後嗰度好似係休息室。G14呢個地方可能係俾啲人傾偈嗰啲咯，我唔知啊。一間好似會議室嘅嘢，早知道唔喺落面食咁飽啦，上嚟嘆下。其實呢個幾舒服，太可惜啦！我係得下面嗰個食飯嘅飯堂咯，冇諗到上面係有得沖涼同埋休息嘅地方咯。唉，早知道上嚟按下摩啦。嚟到機場啦，然之後想外匯嘅，然之後換佢嗰啲埃及幣，然之後條隊長到救命啊！哦，慢慢排啦。好挑戰啊！我以為佢要嗰張 Visa 卡先可以出到境，然之後我25美金，然之後買咗佢張卡，然之後佢話俾我知係唔需要嘅。咁我而家順便問佢需唔需要可唔可以換到錢咯？係啦，啱先喺入境嗰度用咗成半個幾鐘，但係依家領行李嗰度我已經快等咗20分鐘，然之後我嘅篋仲未出現。換言之，我喺裡面搞幾耐都唔會影響我攞篋嘅時間咯。太慢啦，外國人啲節奏。我啱先點講好咧？我啱先咧，然之後
香港入境係免費嘅。我啱先就傻更更喺度排隊啦，然之後買佢嗰張 Visa 卡$25，然之後我排完之後，然之後填埋嗰個表，然之後先知香港入埃及嘅地方係免稅嘅咯，然之後超無奈。然之後我搞咗一輪，依家仲等緊嗰個行李啊，係啊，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。我喺呢度浪費咗個半鐘咯，唔係1個鐘啦，即係喺裡面，然之後借筆填佢嗰個入境表，填完之後咧，我以為佢要嗰張 Visa 卡，然之後我再問佢嗰張 Visa 卡要點，然之後$25，然之後買完之後，佢先同我講香港入境係唔需要錢嘅。咁我咪又翻轉頭，然之後退翻嗰張 Visa 卡，然之後$25。我唔知啊，太亂啦呢個世道。我張 Visa 卡唔記得咗密碼，然之後撳唔到錢出嚟，太可惡啦！我出到嚟第一關就係俾人拎咗去坐的士。佢唔會到好遠嘅地方，我會到個辦公室。太恐怖啦呢度！我咧啱先喺機場咧就原本想打 Uber Taxi， 然之後咧網上嘅價錢咧就係200幾嘅。咁上到車之後，佢講要一個稅，好似$30幾額外收嘅，講去金字塔嗰邊要1個鐘，然之後我唔肯啦，然之後落咗車，依家就搭緊巴士，係啊，嗰個巴士咧目前係未收我錢嘅，但係從機場行到去嗰個巴士站咧就要20分鐘啊，然之後巴士站嗰啲人仲係好人嚟嘅，依家唔知嗰個巴士係點收費，應該係等一陣就會有人上嚟，然之後收錢啦，大概20埃及幣。然之後我打算再轉巴士，然之後去返酒店啊。有大哥喺度收緊錢啦，係啦，幾好啊，係啦。從機場去到我想轉機嘅地方，只需要20印度幣咯。然之後我俾咗100蚊俾佢嘅，然之後佢找翻80蚊俾我。啱先就係嗰位大哥，然之後幫我解釋上巴士要幾錢啦。啱先以為個巴士咧係直接跳落嚟，然之後我就跳咗落嚟咯。原來佢係會停低，係俾你落嚟嘅。我以為佢好似印度嗰啲人咁，然之後跳落嚟。呢度搭車係直接問啲人去唔去到嗰度咯，即係你睇下嗰啲人，然之後直接就上車，然之後上完車，然之後佢哋就點咧？即係開車去到你哋目的地，然之後上車先俾錢咯。呢度嘅人咧就有位嗰陣時就每個站上車，然之後落車嗰陣時同司機講，然之後就上車嘅人就有啲人係俾錢，但係有啲人係唔俾錢咯。我睇唔明啊！呢個就係我用咗$10，即係500埃及幣嘅午餐，勁豐富咯，有雞，然之後有餅，然之後有嗰啲醬，然之後勁好啊！今日係我拍攝嘅第1日，
今日係正式嘅第一日。尋日原本想去金字塔嘅，不過我網上見到佢係4點半關，即係冇晒票啦，所以就唔去。今日作為第一日拍攝，咁加油！每個位都有啦，啲叉電頭喺度，係啦，勁多。然之後上面仲有一個我尋日食嘢嘅地方，我就唔想去啦。去到第2個中轉站嗰陣時咧，佢就掛咗呢個擋太陽嘅網。哇！全部都係沙漠。就依家休息30分鐘，睇下落面咩回事。其實我唔係幾想落去，全部都係沙漠。希望裡面有水賣。呢個中轉站乜都冇。有警察，有個警察。有個餐廳。就好似好多外國旅客。睇下佢哋買啲乜？勁多呢啲小食。呢個中轉站啲嘢比外面貴1倍，但係都合理嘅。咁中轉站咁個薯片咧就標價10蚊，但係佢收我20，唔係收我30，貴咗3倍啊！然之後冇記啦，然之後勁多警察，左邊一部，然之後中間一部。我唔知啲警察係喺度做咩咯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喺度巡邏。我真係好奇，除咗建築物之外，仲有咩其他建築物？其實冇咯。一個太陽能板可能就係供電用嘅，然之後我頂沙漠裡面嘅一個綠洲，就係咁。我已經笑咗，貴咗3倍，但係我想食，冇計。水係合理嘅，20蚊一支水咯。然之後佢嘅薯片賣我30，好啦。終於到食午餐嘅地方。呢個就係食飯嘅餐廳。喺呢度，然之後有一個景點，我行上去睇下呢個綠洲到底係點嘅？哇！有啲
好似係未建造完嘅一個房子啊，屋啊，哇哦！我睇一下，整好啲飯啦，準備開飯啦。你要不要坐着拍一张？对，我想这是此次抱团2天1夜的 tour 认识的中国人。哇，有只猫。没关系就好。拍起来不是挺好，有阴影。没关系，我觉得正好拍到也挺好的，因为它就是明暗挺好。先选只猫。然之後食咁多嘢，點解有隻貓喺度偷食㗎？ No, get off, get off. 完全唔驚人。咁講咩？佢哋呢個特產似個紅酒，啱先呢就喺度消費咗2杯咖啡，然之後老闆就請我，即係問佢可唔可以試呢個嘢，好似紅酒啦。超級似火山島啦，就到處都係。Alive or dead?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here? Take photos? Yeah. Okay. How long are we going to spend time here? 呢個黑沙漠呢，原本就係一個火山
呢個地方原本就係火山嚟嘅，但係依家已經唔即係冇嗰個火山出嚟啦，咁即係死火山啦。應該已經幾百幾千年，然之後呢啲石灰岩定係咯，呢啲嘢應該係所謂嘅黑沙漠咧，就係佢哋嗰個石灰岩嚟嘅，係咯，就係呢啲咯，好似黃金咁，上面裝咗啲黃金。超正啊個景，我俾大家睇下個景。哇哇，超級無敵。咁其實企上去會好啲咯，但係依家我繼續行上去，我真係想睇下上面係咩嚟嘅。如果哇行山，可唔可以繼續行上去咧？哇！我頂！而家行咗喺火山頂嗰度，係啊，我感覺到超級無敵大風景。視頻嗰度你可能見唔到，但係其實真係一覽眾山小，係咯，一覽眾山小嗰個感覺。然之後勁細咯 ，Hello， 呢度係白沙漠，但係我感覺唔到好似白沙漠嘅樣。終於嚟到呢個白沙漠，咁其實就係呢個水晶咯，係啊，然之後成地都係，你見其實呢度唔明顯，但係你隨便踎低，然之後執起身嘅隨便一個石頭，佢就係一個水晶，白沙漠嘅水晶，你睇下超多啊！即係每平方米都有成紮咁。我咁樣攞起一紮，然之後10幾粒，超誇張，我都唔知咩原理咧？咩原理可以令到成片沙漠都係白水晶？超神奇！咩原理啊？一平方米肯定有成幾萬粒、幾千粒，然之後帶你哋睇下個景。我啱先行咗嗰個黑沙漠上面之後，腳有啲軟，而家都嚟到白沙漠呢邊啦。咁其實影到唔係幾好嘅，但係呢啲石頭全部都係白色啦，係啦。我就算隨便拎土裡面嗰啲石頭，都係白色㗎。咩原理呢？到底咩原理呢？係咯，白色嘅石頭
然之後呢個咩？哇咩原理？然之後成片都係，呢度全部都係，都勁多人過嚟打卡啦。對於呢個無人區嚟講，一部車，然之後兩部車，然之後見到第三部車已經過緊嚟，然之後佢有一個凸起身嘅大巨石。走啦，拜拜。哇！依家唔知去到邊個山卡啦。哇，好搖啊！總之係一個景區，勁多人咯。哇！可能去睇日落，唔知啊，反正一個景區。Are we going down？嚟到呢個地方之後，我覺得自己好細。呢度呢個景點得呢個石頭，然之後有人係上咗去，我唔知個景係點嘅，然之後冇啦個景，然之後個地下係勁跣咯，即係冇一個着力點啊！你睇下，我直接係跣咗落去咯，即係啲沙係從上面然之後飛落去。冇咩好睇，如果你哋需要，我就上去睇下係點嘅。我驚上咗去落唔返嚟啊！我隻腳超軟。で結局どういうことでああいう感じでさ。然之後上面個景係咁嘅，哇！個太陽勁大，我想上去，但係我唔敢。哎呀！跌咗我頂帽，污糟晒，勁大沙。個人勁勇敢，然之後過咗去睇個風景，勁，好似當初我去黑虎山，哇！好大風啊！我唔想去睇啦，我感覺個景都差唔多。哇！太陽好大啊，就走。呢個就係漫步喺沙漠嘅感覺啊！哇，個日落好大啊！然之後有架車喺度，睇啲人點玩。Yes. Yeah. 都行，哇！
哇！喂喂，超有氣氛。沙漠，沙漠，沙漠，哇哦！沙漠個感覺。點講好呢？今次嘅旅行呢，就坐咗係一直坐車嘅，但係點講好呢？坐咗大概5個鐘、4個鐘啦，然之後去到嗰個綠洲嗰個餐廳，即係貓嘅地方，然之後食完嘢再坐2-3個鐘啊，然之後去到嗰個黑沙漠。係啦，其實嗰個黑沙漠呢，就係火山岩，即係應該係地底下，然之後形成嘅一個火山體啦。佢嗰啲黑色嘅嘢就係火山岩嚟嘅。咁我爬咗去最頂，然之後影咗張相啦。咁之前都見到嘅啦。然之後去咗嗰個白沙漠。咁嗰個白沙漠其實同黑沙漠係有一舉同工之妙嘅。咁佢咧就係一個白色嘅晶體，應該係鹽，然之後露出咗表面，然之後形成嘅晶體嚟嘅啫。應該係高溫下形成嘅，我唔知係咩嚟嘅，反正最後我都冇研究啦。總之同黑沙漠係同一樣嘢嚟嘅。打完卡之後就嚟咗呢個滑沙嘅地方，我滑咗2次，然之後就影咗嗰個視頻啦。咁就係應該會俾大家睇嘅，然之後個效果就係咁啦。然之後依家打算，我好期待個哇，好多星星。夜景係點嘅，係啊，同埋今晚食啲咩，係啊。然之後個天開始暗，點呢？依家6點正，咁大概7點鐘，我估個天就暗晒落嚟。其實個成個氛圍都幾好嘅。咁個團因為係一直揸車啊，其實已經揸咗10個鐘，我估有10個鐘，然之後一直喺度咯，係啊，到。其實停留嘅時間唔係幾多嘅啫，但係嚟到呢度最緊要就係打卡啦。我要講嘅嘢已經講完啦，我會繼續再拍片嘅，係啦，繼續記錄晚上之後嘅嘢。